幾錢啊？新界的士嘅起標，喺香港文化中3.3係咩意思？8000萬啊！中咗嘅話，唔好靜靜雞辭工添啊！我想話要大大聲咁辭。冇錯啦。好多錢。阿謝明輝先生，係咪佢太好食啊？咁佢就係我哋中國香港手球隊嘅隊長，係啦，所以咧其實平時都好少見佢着西裝，多數都係着運動裝同埋佢啲肌肉係好犀利。所以希望透過呢個機會可以俾阿 Freddy 同大家做些少分享，因為我哋有分即係精英項目同唔精英項目嘅，咁我哋手球隊就唔係精英項目嚟嘅。咁即係我哋嗰份工咧，其實唔係叫運動員，即係我哋有各自自己嘅工作，好似大家咁樣。咁你哋電視見到，譬如話張家朗啊嗰啲，佢哋份工就係運動員。咁佢哋個老闆咧就係體育學院，咁我哋就唔係嘅，我哋就有幾千蚊津貼咁樣啦。正式上嚟講咧，我哋應該唔算係運動員嚟嘅，即係我哋只係其中一個身份係運動員。總之就要翻工啦，跟住我哋嘅興趣就係打波咁樣。咁我嘅工作就係翻去其他唔同嘅機構做教練啊，咁自己都有間公司啊，跟住去發展下唔同嘅啲商業嘅活動啊。如果贏咗波啲獎金咧，有冇得分㗎？贏咗波啲獎金係有得分嘅，就睇總會分幾多。但係通常，譬如如果你話成日話幾百萬嗰啲獎金咧，咁你就要即係國際賽水平嘅上到頒獎台之後得拎獎金。咁但係譬如我哋呢啲，如果我哋上到去頒獎台咧，咁我哋就去咗做職業球員啦。豪運當頭，希望大家安心生水起，高出馬年嘅好運氣。馬字有幾多個筆畫？嚇？錯。13。錯。10。耶！多謝多謝。大家唔該精神啲啊！係咪100蚊唔精神啊？因為100蚊嗰啲先精神。喺香港文化中，3.3係咩意思？第5條，你哋每個人公司台面嗰盒紙巾叫咩牌子？Sherry，講咩牌子？
知識馬仔。69號，再嚟37號，再嚟75號，冇計多係咁啦呢個，仲有幾多張我哋？81號，26號，呢個係咁嘅你哋搞啊嘛，你哋兩個中晒喎，嗱你哋自己追究啦，自己 check 下個 system 啊，點解佢哋兩個會中晒啦？最後一位64，係咯，即係令到我哋即係知道原來個出名可以咁多問題答嘅。我諗佢哋想嚟過呢次過嚟㗎，即係幾呢個真係即係有幾多句嘢？冇錯，3個，唔啱。繼續嘅支持，大家通力合作，將每件事都做到最好。今年又係馬年，咁更加希望馬到功成啦。我哋目標一致，好似黃子華子華神喺《夜王》裏面嗰句我都好中意嘅，世界艱難，我哋照行。